舊陣時細細個冇乜讀書，早早就出嚟做嘢，揸貨櫃車揸咗半世，唔係啲咩風光大路，但我真係好勤力㗎，唔遲到唔偷懶，日日6點幾起身開工，一出門就係10幾粒鐘，搵唔少錢㗎，腰骨都算挺得幾直。以前成日講我呢啲人雖然唔醒目，但肯做就唔會冇飯開。嗰陣時我真係信㗎，我信㗎。但而家香港經濟唔掂，運輸業少咗好多流量，有人成個月冇工開，試過去做保安，以為會穩陣啲啦，點知又俾人嫌唔識電腦，唔識得用電子系統，做咗幾十年人，先知原來努力只係基本，唔好彩就連被需要都冇埋。以前話肯做就有得上位，努力唔會白費，但真相係而家個社會唔只要你識做、肯做、唔搞事，仲要你 fit 個 system， 識得轉型、學 AI、情緒穩定。做咁多年人，大家其實唔係怕轉行，係怕根本冇一行係我哋呢一代嘅人可以一路做落去。邊度又預留咗位置俾我哋？街上啲人仲返緊工，但我心諗，其實有冇人真係仲知道自己可以去邊？